一咧就係攞就要做一啲嘅疫情初期一罩難求，到依家個個都咁啊！我諗大家講都唔錯啦。疫情高峰期時，一個月生產1000多萬個口罩，取消口罩之後，相信每月生產會減到100多萬個，生意預料下降5-7%。咁啊，我哋都相信有人會打嘅，咁所以我哋都係會繼續滿足翻呢一部分人嘅需求。本身咧係由開廠第一日，我哋都預計到有呢樣嘢發生嘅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始終，我哋嘅做口罩廠咧，一開頭嘅初心都係要幫人，應該咁講啦，係希望可以解決到嗰個口罩荒，解決到一罩難求嘅情況。倒翻轉講，其實而家呢個使命咧，已經算係我諗都可以叫完結㗎啦。我反而會保留依家20幾間門市，大多會改賣精品或者高級食材，同時亦都會轉至網上平台。Now TV 記者羅嘉晴報道。即係冇辦法，即係送佢一程，瞻仰佢為榮啦。咁啊，即係，但係我每次翻嚟香港咧，我都係會出席佢嘅依一個誒，即係去探佢啊、見面啊各方面嘅嘢嘅。OK， 未刪片聲啊，刪咗啦係嘛？而家冇咗啦係嘛？應該係嘛？等等啊，等等等等。等等，呢、這个冇咗啦系嘛，冇咗啦应该系嘛，冇声冇捻咗系嘛 ，OK， 熄咗啦声未啊？熄咗啦系嘛，而家应该冇声系嘛，系嘛，冇咗个 mon 啊兄弟，我而家得住嗰一部嘢咋，屌嘢 ，one I can not， 屌你咩听？睇 WhatsApp， 而家系咪冇咗啦？冇咗啦 ，OK 啦，啱啊嘛，而家冇咗啦嘛 ，OK， 好，继续讲啊，咁啊，因为我个姨婆就走咗啦，咁啊跟住就冇去到佢 funeral service， 咁我啱啱今晚咧系第一晚翻到嚟香港，咁我瞓着觉嘅时候咧，我竟然咧就系发梦咧就系、梦见到佢喎。咁佢見面嘅依一個嘅形式咧，佢係打個電話俾我，咁我 pick up 個電話，喂阿權，咁啊我話，咦二婆，誒咁我就醒一醒啦，哇你唔係行咗人嘅咩？點解你仲屌你咩打電話俾我嘅？咁我就覺得啊，佢梗係揾我啦，咁我就即係冇好驚，冇咩好祥和咁樣同佢講，即係好似嚇即係隔撚住一個嘅時空，但係出之後機會會見面啊咁樣。咁佢話好感激你啊，你嚟唔到唔緊要噶嚇，即係但係你嘅啲花圈啊，我知道你有心意就得噶啦，乖啊你，咁啊你保重啊咁樣。因為佢每次見真我咧，佢都會同我講咧就，哎呀係咪好忙啊？依頭探佢啊，佢嗰頭就趕你走啊，你好忙，你唔好理我啦，你快啲走啊！咁我嚟探你，我抽到時間咧，唔好啦，走啦啦，你咁忙你都嚟啊，如此類推咁嘅嘢。咁啊就係通常都係見到佢我都好開心，咁但係今次就真係冇辦法啦，陰陽相隔，但係估唔到一翻到嚟香港，我恰著咗第一時間就係感應到佢喺我夢境裏面咧就係出現，同我傾偈，話俾佢聽佢好好，唔使掛心係嘛，同埋咧即係收到我對佢一啲嘅心意。咁、那個 moment 裏面咧，我唔知道大家即係有冇啲類似咁嘅依一個嘅經驗啦。咁啊，但係琴晚即係。都就同佢傾咗，個夢境裏面都傾咗都好多嘢，咁然後跟住就扎醒咗啦，咁啊而家睇啊6點我要起身做依一個嘅節目啦，咁樣，咁啊信唔信就你哋去睇啦，咁但係我就覺得好奇怪，我一直啊即係自從嚇即係舊年嘅11月左右，即係佢離開咗，咁啊10月、11月左右佢離開咗，咁我一直都冇夢到佢嘅，但係今次一落地翻到香港之後咧，第一時間咧就係感應到佢，咁啊喺個夢境裏邊咧仲同佢傾偈。咁啊，即系我或者我真系太攰啦，又或者又唔知点解话即系去有依一个咁嘅感应啦，我就唔去用一个嘅科学嘅角度去理啦。咁但系如果发梦又好，真实又好，咩都好，能够可以再次同佢接触到，听到佢嘅声音咧，咁我都好欣慰嘅。咁啊，即系今次翻嚟，即系如果喺香港梦境梦见到佢咧，咁起码对我嚟讲啊，心灵上面一啲嘅慰藉都会有咗喺度。好啦，咁啊，讲翻依一个嘅口罩。